看有飛鳥掠過，細的晚風吹過，無計是世間地球有幾多 Venus Me，Venus Me， 你大雨過了會再變晴天，然後看見縮喺十秒，更有風風關照，我要過去得到為何，唱唱這歌向你祝你。其實呢班同學咧真係好唔簡單嘅，佢哋都喺城市裏邊長大嘅，但係咧過去嗰3-4個月，佢哋每一個星期就嚟到林村嘅一月農莊，佢哋由感受啊，當時寒流嚟到大約係10度左右，一路升到35度，本來落到田咧就嗌好凍啊好凍啊，去到最後咧真係大汗極透我臭到暈，但係最後咧竟然飲杯清水就即刻飲。我哋希望我哋將來嘅學生係點咧？其實生涯規劃，我哋就希望規劃到我哋嘅學生一帆風順，讀完書畢業揾錢，然之後出嚟做嘢等退休。但係真正學習嘅意義，可能就係苦中作樂，喺辛勞裏邊，我哋揾到個意義所在，然之後一切都會變得美好。我哋再聽我哋嘅學生點講啦。個個老友也聽過我神，就菜種米真的好近。每個鐘都揾，當兩分重，我手都震。今朝一早動起身，先講書所我不再眼瞓。他們對我是一片雲，不高不低也感安穩。Venus Me，Venus Me， 受話風我會當一切自然。其實看有飛鳥掠過，細的晚風吹過，無計是對他未來煩惱有幾多。過了會再變晴天，然後看見縮喺10秒，更有風風關照，我要過去看到為何，唱唱這歌向你祝你。眼瞓冇人，一路有嘆杯咖啡，甘苦一杯，你會令人多謝。Venus Me，Venus Me， 就話痛我會當一切自然。飛鳥掠過，細的晚風吹過，無計算對方未來煩惱有幾多。Venus Me，Venus Me， 如大雨過了會再變晴天，然後看見縮喺10秒，更有大風關照，每個都更好為何，唱唱這歌向你祝你。無用計算以後如何，確信這生不會枉過。其實有時咧，做人都係咁樣，飲一杯咖啡，苦盡甘來。落田雖然夏日暴曬，寒夜凍到暈，但係當你能夠親手咬一啖自己種出嚟嘅粟米，嗰種甘甜係比你喺出邊某一間超級市場空運過嚟嘅係更加甜美。我諗我哋想我哋嘅學生有嘅生涯應該係如此地堅強，如此地圓滿。天這大地，處處見生
要勇氣闖一次，不悔鬥行前，嚟到呢一度嘞喎，向土地向前，熱愛地裏的一切，勿讓對手破壞，心中一片鬱土，野菜與青草，像了愉快的飛舞，樹浪滿路，清風吹遍這大地，處處見生機，無法逃的真理，我願能親親這奧地。心中一片沃土，野菜與青草，從了愉快的飛舞，樹葉落滿路，清風吹遍這大地，處處見生機，無法悟透的真理，我願能親親這奧地，你亦能親親這奧地。大自然真係好神奇啊！同啲花花草草傾偈，其實佢哋係聽到我哋講嘢㗎。有一次我喺日本家田嘅時候，林老師叫我哋同啲花花草草傾偈，嗰時我覺得好搞笑。乜啲花花草草會聽到我哋講嘢嘅咩？但其實傾下傾下，你就會覺得佢哋其實係充滿生命力同埋活力㗎。有時喺塊田地做嘢嘅時候，都梗係有啲小動物同我哋一齊做嘢㗎啦。咁例如係青蛙啊、蚯蚓啊、螞蟻啊，最緊要點少得雀仔咧。每次落田嘅時候，我都會聽到佢哋喺度唱歌，自己就心裏邊好自然咁跟住唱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我都盼望大家可以親親呢個大自然，探索呢個神奇嘅世界。多謝。其實下一首歌咧，好多人都識唱，特別係小朋友，最一可唔可以跟住我哋一齊？